居屋變私樓，我唔敢講，希望帶俾大家一個全新嘅感覺。大家好，我係準家居嘅 Stanley， 今日要介紹一個388尺嘅單位，要間2房，又有儲物空間啦，又唔可以有壓迫感喎，又要有輕奢華感覺，咁會唔會好大嘅上頭呢？喺香港住唔單止細，而細一嚟搞到成屋都係貴，搞到好有壓迫感。如果我話俾大家聽，如果大家學識到一個視覺嘅層次啦，加埋一個弧形嘅點綴，388尺亦都可以住到一個大空間。大家跟我過嚟睇下，我哋入到嚟門口啦，我哋會見到一個玄關位啦，咁同埋上邊咧做翻擺設嘅層板啦。咁最重要啦，我哋見到一入門口會見到一個特色嘅屏風啦，就做咗個層次分明嘅廳玄關嘅位置。門口左手邊咧，我哋亦都放咗個獅子櫃，加翻一啲雲石紋嘅飾面啦，再加埋一個木色嘅感覺啦，做翻少少嘅弧角啦，而營咗個輕奢同埋有家嘅感覺啦。旁邊嚟講咧，我哋就會係電錶箱做翻個頂櫃啦，下邊安排翻放翻個雪櫃，然後隔離就留翻啲高身嘅位置啦，放一啲掃把啊或者地拖、電視牆啦，咁我都安排做翻一個清簡啦、輕奢嘅感覺。安排咗咧就係做翻一啲弧線嘅設計啦，做翻啲 lighting 啦、木色嘅背板啦，做翻一個和諧家嘅感覺啦。旁邊咧就做一個飾物櫃啦，就做翻點綴啦。咁其中一個房門，我哋就做咗個隱藏門啦。咁做一個特別啲嘅分色嘅設計啦，咁上下唔同顏色啦。咁追翻嚟呢邊咧就係另外一個房門嚇，我會落翻個長虹玻璃，就呼應翻頭先屏風嗰個長虹玻璃。而旁邊呢個位置比較特別少少嘅，就係房其中一個間隔櫃啦，就做咗呢邊嘅。究竟呢個間隔係點樣呢？大家跟我入嚟睇下，原來就係一張上下架床。咁小朋友房嚟講呢，咁安排咗上下架床啦，咁主色調呢都係用翻白色、粉紅色嘅。咁我哋都係睇翻呢邊隻櫃呢，我哋都係用翻啲弧形呢去追托翻成間屋嘅，甚至乎一啲手抽位置啦，都做啲圓位啦，咁同埋做翻啲條子啦，就做翻啲輕奢感啦。去到嚟呢邊係啦，會有頂櫃係啦，咁追翻入去嚟講呢，就會有書櫃啦，特登做翻個層次嘅。係啦，咁令到成間屋咧就冇咁壓迫感啦。入到主人房，咁嗰個間牆就做咗雙面櫃啦，當然，咁我就做咗一個特色牆啦。咁啊落翻一啲石紋啊，同埋啲卡其色，再加翻啲玫瑰金做點綴。咁然後追翻過嚟呢個中空位置啦，咁我哋就會做翻個書台啦，做翻一個台面都係用一個雲石紋做翻點綴啦。去嚟呢邊。頂櫃就做翻一個條子啦，咁同埋亦都會加翻個弧形嘅 design 啦，做翻個書櫃啦。咁衣櫃嚟講呢，我哋亦都好似女女房咁樣啦，咁手抽都係做翻一個弧形嘅點綴啦。咁見到一個咁靚嘅門啦，係我哋廚房嘅門啦，亦都會追翻。咁馬上我哋入去廚房睇睇。好啦，入到嚟啦，咁我安排翻個洗衣機放翻呢個位置啦。咁頂櫃啦，抽油煙機啦。咁做翻個台面啦，火位喺呢邊啦，近窗口位呢邊咧就安排咗洗手盆櫃啦，近窗口位個幅牆啦就做翻個護牆板啦，做翻個襯托啦，而收位咧嚟講咧就做翻個玫瑰金咧，做翻個點綴嘅。而家你入洗手間啦，見到道門咧，我哋都花咗一啲心思咧去追翻成件事。廁所嘅佈局比較特別少少嘅。就將原本個馬桶位咧，我哋同個淋浴就對掂，咁就擴大咗馬桶個伸展位啦。洗手盆亦都唔會有一個局限，咁所以我哋就可以做到最大嘅方案啦。而上面亦都我哋做翻個鋁質天花啦，做翻個筒燈啦，做翻成個收尾啦，係啦，成件事都會係用翻一個輕奢華嘅感覺咧，去呈現翻俾大家睇嘅。記得留言讚好啊，同埋訂閱我哋頻道，你的理想家居盡家居。